因為律師幾重要咧，今日喺呢一個西九龍裁判法院有九位被告，請問有三位嘅成員係被告喺2016年人大常委釋法之後嚟呢個就嚟呢度抗議，係俾香港警方拘捕咗，而家被控非法集會啊、煽惑他人擾亂公共秩序罪、襲警罪。乜都有，佢哋有律師噶嘛？喂，如果你諗下，今日佢哋行出嚟之後，行翻埋個法庭嗰度，啲律師俾人捉咗，個情況係點？係嘛？所以真係感同身受。你香港仲勉強有幾個？有啲律師夠膽打呢啲咁嘅官司？老實講，你而家你架林鄭月娥啊，淨係喺一地兩檢上面話嗰啲律師係精英心態雙重標準，已經開口，即係已經教訓緊律師啊！你識時務者為俊傑啊！咩叫做精英心態？咩叫雙重標準？即係話喂，你唔知道而家邊個係我哋嘅主人咩？係咪？我嚿骨頭玩得咁開心，你成日咪踢開我骨頭嗱？呢、這個大抓捕開始，大家都記得嘅，其實係由高志成開始。高志成夠膽去代表法輪功打官司，即時有難，而家都去咗邊？呢、這個就係冤獄裏面嘅冤獄，係咪一個好地地嘅律師，加雖未至到人亡都家破，個家已經破咗㗎啦，冇咗家庭㗎啦，係嘛？所以我的講法就很簡單，我預測在2018年是應該抓捕全國抓捕法官。你除了捉緊啲法官之外，你怎麼可以去阻止有律師出庭呢？係嘛？所以我覺得，我聽咗阿 Fancy 講，你即係佢講得頭頭是道，最近真係出鏡都好多。我就想出去問下湯家驊，佢講個頭頭是道嘅，我想問下點解佢唔去向中共進一言咧？即係唔好做律師得唔得咧？我希望香港嘅律師係會出聲，香港嘅律師公會或者律師會要出聲。出不到聲都用其他的方法出聲，這個我覺得很重要的，因為如果不是呢變得很奇怪，我們去跟外國的人呼籲說愛爾蘭律師出聲啦，中國維權律師受到這個抓捕，喂，那你香港律師就不用了，你這裡有多少律師先？看看就兩丁人三個三丁啊，這個都有，仲有外面四丁啊，外國咁多律師，我就講香港嘅律師唔好怕恐嚇，出嚟講嘢，國會講唔到都要用名義講，人大政協嘅律師唔好裝聾扮啞。